Hello，大家好，好多謝大家又撳入嚟睇我嘅片啦。今次呢條片呢，我就要帶大家同我一齊出去影 IG 相。大家平時喺 Instagram 睇到嗰啲相呢，可能幾秒就碌過咗啦。但係其實幕後嘅製作花絮呢，都幾多尷尬嘅位嘅。今日大家就可以睇到啲唔係幾風光嘅嘢啦。查實呢條片呢，就係 Shiseido sponsor 嘅 Fish 多謝先啦。加上呢，我嗰日化嘅妝係超級 basic 啊。簡直係冇技巧可言，所以啲最基本嘅嘢呢，我就快 skip 啦。如果唔係呢，我怕悶親你哋啊。極速搽完防曬之後呢，我就遮我個黑眼圈啦。算啦，唔好問我點樣可以減淡黑眼圈咯，因為我自己真係冇乜說服力。其實我由上年到依家嘅夏天呢，我都冇時間曬太陽啦。但係啲皮膚 keep 住少少古銅色呢，係因為我搽咗 fake tan，所以個妝我都用多啲 bronzer 配合翻個身。真係冇呃你哋，平時出街呢，我化嘅妝真係好鬼悶㗎咋。咁但係眉筆呢，我就有好多用法嘅，除咗用嚟畫眉之外呢，我就中意畫下眼線呢，因為唔係好想食，所以就可以淡淡地啦。多手呢，就可以點下啲雀斑啦。耶！我哋講到主角 Shiseido 啦，佢哋呢個眼影膏咧係超閃嘅，叫做 Aura Gel，而我用緊呢一隻係新出嘅顏色，叫做 Aurora。話說咧，佢係可以用喺你塊面啦、眼同埋個嘴度嘅。不過咧，我今日淨係反我隻眼，我一搽上去咧，佢係超顯色啦，同埋佢係有一種好似濕濕地嘅感覺，因為佢真係閃得交關。嗰啲閃粉嘅密度咧係超級高啊！加上咧，我呢個妝真係太普通啦，咁所以單呢個顏色加翻個 Aura Gel 咧，又好似唔係咁 hea 啫。算啦，唔好問我喺度做緊乜，因為我自己都唔明我喺度做緊乜。另外要特登同你哋介紹嘅呢，就係佢哋新出嘅 Colour Gel Lip Balm。我要再一次多謝 Shiseido sponsor 啦，如果唔係我唔會有齊5隻色。咁依家就可以好清楚咁每隻色逐隻 swatch 俾你哋睇啦。第一隻顏色呢，叫做 Lilac， 佢係一個好鮮嘅桃紅色啦。咁但係因為佢係似潤唇膏嘅關係呢，所以佢搽落去都好有透明感，就唔會話好實色。呢一隻色呢，叫做 Azalea， 我唔知有冇讀錯啦，但係佢係一個帶紫嘅顏色嚟嘅，就咁睇咧會有啲距離感，但係搽落去又覺得其實都 OK 嘅，幾特別嘅。跟住呢隻粉紅色咧就叫做 Sakura， 人如其名，唇膏如名，係一個比較甜美啲嘅淡粉紅櫻花色。跟住到我最中意嘅咧就係 Tiger Lily， 可能因為我膚色都比較深同埋帶黃。我鼻塞啦 ，sorry。所以我搽一啲偏橙嘅唇膏呢，我覺得係特別襯我咯。最後呢個裸色呢，就叫做 Bamboo， 佢嗰種顏色係好似我本身個唇色咯。好啦，咁依家你就可以估下我一陣會搽邊一隻顏色出去啦。sorry 冇揞口好多細菌啦，大家行開啲啊。Anyway， 最後係揀咗我最中意嘅 Tiger Lily 橙色嗰支，耶！跟住呢，禮拜日其實我哋就去咗彩虹村影相啦。其實我第一次嚟嘅啫，咁同埋我媽咪一定會睇我啲片嘅，所以喺度想同佢講聲 baby， 多謝你放假都專登陪我影相。係啊，我叫我阿媽做 baby， 佢一段時間係好唔中意啊。佢係話點解我唔叫佢做媽咪，要叫佢做 baby？ 一大袋嘢，春天。好重啊！因為工作關係啦，通常出得去咧就會執多幾套衫，因為唔好嘥嘛。好難得有人幫我揸下機㗎，可以。大家喺 IG 睇到嗰啲咧，其實係假象嚟嘅。我真實咧又要換衫，又要油路咧，好鬼麻煩嘅。睇地下先，我一定要隨身攜帶嘅消毒紙巾。廁所唔使影啊，係嘛？唔使啊！我發現咧呢度都幾多 IG 嘅 potential 位啊！一邊一個係嘛？呢邊其實唔係。有貓的孩子像個貓。算啦，我覺得真係唔係好信得過。多謝大家今次收睇，我好快見到你哋㗎喇，拜。